我哋而家喺車上面咧，望到天壇啦，我哋一去。我給你們直行右轉。我哋依家咧拍呢個咧 AI 合成嘅，幫女女咧影古裝相，靚唔靚啊？呢張你覺得呢？ OK 嗎 ？No。OK 咯。呢個就係天壇啦，奶奶。呢個係天壇，知唔知啊？呢個天壇。係啊。我哋而家嚟到天壇啦，囉囉，後面係乜嘢啊？天乜嘢啊？壇一次過。
冇咗屋頂㗎咯喎，冇咗屋頂喎，係咪啊？好食啊！雷音壁喎。姑媽幫我望住。我哋依家喺梅音壁喎，係咪啊？我哋入去就會你望過嚟啲啲。唔係得我呢邊少少啊，頭，拉啲靈氣過嚟啦。拉去身度，再拉多次。我哋而家去緊環休。環休，多人都咁啊！你睇整啲咩咧？嚟啦！離開環休啦！得啦，都好靚啦！你幫我影張相相。呢度咧係天壇喎，俾囡囡咧發現咗咧隻松鼠喎。囡囡發現嘅喎呢一隻松鼠。Thanks for watching. Please subscribe to my channel.